即係好仔細喎，呢個象真到100%喎。中大不得呢啲。既然咁象真到100%嘅話，不如咁我哋現場就邀請秀智首先同自己嘅蠟像嚟嘅 selfie 先好嘛？OK， 咁我哋現場嘅工作人員已經準備好呢個自拍神器啦。咁首先咧，等秀智同自己嘅蠟像咧影翻個 selfie 先啊！好嚟啦噃！其實我睇翻個 mon 都真係幾驚啊，同好興奮啊！兩個一模一樣直頭。好，咁現場嘅粉絲想唔想影翻張 selfie 啊？冇反應啊，咁不如唔使影啦嘛。我想 OK， 好啦，如果係咁，不如請秀智就嚟一個180度轉身，就同我哋嘅台下嘅粉絲們影一張 selfie 先。你準備好未啊？熱烈啲先得㗎。係，俾個反應先。好。你做唔做到呢個動作？預備 ，1 2 3。好，不如咁啊，照顧埋我哋嘅傳媒朋友啊，再嚟呢個角度影埋呢邊啊。好啦 ，send 翻俾佢得唔得啊？我邊個想要翻？你要 OK 好啦。真係影到喎，應該係咪啊？推晒喎。我嘅呢個燈光可能暗少少得嘛，呢個暗少少得啦。我得啦 ，OK 好啦，到嗰邊啦，在嗰邊影埋係啦。OK， 大家好滿足啦，係嘛 ？OK， 預備1、2、3。好，唔該晒秀智，不如我俾啲掌聲秀智好嘛 ？Thank you。